咁商業客嚟講咧，因為有啲佢哋嗰個 structure 比較 complex，比較多 layers。咁通常我哋會直接同佢講咗一兩次之後，得到佢信任之後，我哋就會同佢講話我哋可唔可以同你嘅會計師啊、律師直接聯絡？咁我哋當然會 keep 我哋嘅 client 嘅 loop，咁佢哋會知道發生咩事嘅。咁然之後佢哋就我哋攞完基本上啲 financial 之後咧，如果譬如嗱啲客譬如佢有 office 嘅，有 warehouse 嘅，我哋會去嗰度睇一睇個 office，睇個 warehouse，睇個 retail shop，咁都 sense 到究竟其實佢哋做得好唔好好多時候。咁你哋會唔會想睇埋佢哋個 audit report 去做一個證明？因為澳洲始終嗰個要求其實唔係好高嘅。好多細公司咧喺唔係淨係好多錢情況之下咧，佢哋係唔需要 audit financial report 嘅。咁我想問你啱啱講嗰個錢嘅大細係講緊用一個大概咩銀碼嚟做一個區分咧？我覺得用10個 mil 澳幣嚟講啦。係10個 mil 澳幣。係啦。唔係話 black and white 嘅，咁亦都要視乎銀行啊，視乎你究竟有咩抵押啊、出口啊嚟界定嘅，同埋你咩行業係。我而家仲喺香港啦，咁我本身都喺銀行度做嘅，咁我做類似頭先講嘅 financial loan，我做 trade finance 嘅咁，所以我都想問下咩啦，咁我可以 share 下啊，如果作為一個如果將會去澳洲嘅咁做financial loan 入行，如果唔去銀行，咁會唔會都可以喺其他嘅好似 mortgage broker 或者啲 finance broker 有機會去做啦？咁第二可能都想問一問譬如作為一個 company 即係一個 broker 公司嘅 owner 啦。咁其實譬如一個轉身過去嘅呢個居者啦，咁有咩特質或者條件會令到佢咧佢都可以去請呢個嘅同事去幫即係去做develop 呢個 career 咧咁樣？有呢兩個問題，唔該。答你第一個問題先。咁嗱，你話嚟到澳洲咧，因為澳洲我哋首先明白咧，香港嗰個經濟即係個 financial market 比較完善嘅，同埋比較 develop 嘅。我哋澳洲咧其實係呢方面係比較落後嘅，亦都好多人。亦係 trade finance， 即係頭先你講 trade finance、data finance、working capital 呢樣嘢咧，澳洲好多 business owner 佢係唔接受嘅。即係澳洲嚟講咧，我哋澳洲人嘅諗法好普通嘅，佢就會一嚟有啲乜嘢working capital 需求就 overdraft 啦，咁就冇咁需要啲 trade finance 同埋 data finance 呢啲咁專業嘅人士。咁當然銀行係有呢啲專業人士，亦都需要呢啲專業人士嘅。咁但係因為佢嗰個 market 比較細咧，要做翻呢啲位置咧，個競爭力係比較大嘅，因為佢好少人係做呢樣嘢，佢可能會 prefer 請翻啲有本地經驗做 trade finance 嘅人係嚟做呢啲位置咯。香港嘅銀行做銀行嘅人過嚟，咁佢哋最難嘅其實係揾到第一份工。揾第一份工，如果要揾翻銀行咧，其實係頗難嘅。咁可能你要預咗就可能要降幾級，我唔知降幾多級啦，就唔知即係大家有幾 senior 喺間銀行做到，或者降降一兩級嚟入咗去先，然之後先做翻上去，或者喺銀行裏邊你唔好再做你嘅本行，做銀行嘅其他嘅職位，而慢慢去即係調整翻。第二嗰個問題咧就係話有冇啲本地好似 mortgage broker，即係好似我哋間嘅公司啦，我哋專做商業貸款㗎嘛，可以請到你咧係有嘅，但係亦都要知道咧做商業貸款本身嘅 broker 係唔多嘅，即係成個市場嚟講 broker 可能係5%或以下係專做商業貸款嘅，好多就係其他95%咧就係一係咧就我淨係做 home loan 嘅啫，商業貸款我唔理嘅，或者佢係我做 home loan 順帶如果你問商業貸款我做埋你，但係佢唔專嘅。咁嗰啲咧，我覺得請你嘅機會就比較，即係請你呢類型嘅專業人士嘅機會就比較低。咁如果你話好似我哋咁專做商業貸款咧，就會比較高。要睇下點樣去磨合到呢件事咯。要睇翻你每個人佢對當地嘅了解有幾多啊？幾快融入到呢樣嘢啊？點樣去揾到啲客啊？即係點樣可以幫輕到公司啊？我諗我哋會睇呢樣嘢咯。